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八字 ABC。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一個 juicy 啲嘅新聞，咁就係講緊無線電視嘅 A0 女神啊，而家後生女19歲嘅鍾柔美咧，最近就誤入一個拍拖定係疑似拍拖嘅風波啦。咁我哋今日用八字嘅方法嚟睇下，究竟佢應唔應該拍拖呢？或者調轉佢男性緣好唔好，有冇拍拖先？咁我哋酌量分析一下 ，OK？咁事緣就點解咧？事緣咧就我哋睇新聞咧，鍾柔美就應該係出咗個 post，就係靚女啦，當然係靚女嚟㗎啦，着得好 sexy 啦，有時都表演都見到。咁就有個男仔咧就叫 Eden 嘅，咁咧就係咁樣趌個頭過去，咁就錫住佢塊面咁樣咧，咁就出咗個 post 出嚟，咁跟住就 delete 咗啦。咁當然啲人就好話咁而家 A0 都咁 open 嘅咩？咁定係我哋 old school 嗰頭咧？咁最尾佢就話啦。唔係，咁佢就發酵咗一日之後咧，就解釋就話咧呢個係玩 True or Dare 嘅 Dare 嚟嘅，所以咧佢哋就玩呢個遊戲咧就要俾人錫面，然之後要 post 出嚟。咁我又唔知而家19歲係咪好興 Dare，就係要俾人錫面定係錫邊度？咁跟住 post 出嚟啦。咁佢話呢個唔係第一次嚟㗎啦，而第2、3次嚟嘅。咁我哋呢啲咁八卦嘅人咧就唔知真定假，但我就見到佢隔離嗰兩位 After Class 嘅女仔望佢嗰個眼神咧。就好似我哋年初好似有單新聞就話讀書努力讀書咧係我本分嚟嘅，我唔覺得好辛苦啊。咁跟住隔離嗰兩個同學咧，嗰個眼神咧好似嘅，真係大家睇下真係覺得都幾有趣嘅。咁但係八字上面我哋點睇呢件事咧？咁當然各自有新聞一路，我相信隨住我今日拍片咁，跟住越嚟越多新聞會關於呢件事啦。其實我哋睇一個女仔咧，究竟佢會唔會拍拖？或者一個女仔容唔容易拍拖，我哋主要睇咩呢？有幾個因素去睇嘅。咁當然成年咗之後先計啦，成年唔成年嗰啲我哋就聽唔到睇唔見犯法嘢，我哋唔講噶嘛。女士甲木日元，鍾柔美甲木日元甲申，丙戌年庚子月甲申日出世。咁甲木日元以見咩啊？見官煞為夫啊嘛。任何日元都係㗎啦，佢嘅官煞就係咩啊？就係庚同埋申咯。應該呢個係呢個啊，庚同埋申咯。咁問下佢個八字有冇官煞先？第一樣我哋睇翻天干就係庚申，地支係申酉戌啊嘛，因為都係金香嚟㗎嘛。咁我哋睇到天干本身月令就已經有庚子啦。即係話佢原本就容易早一段時間見到姻緣咯喎，日支申金又係金，我哋見到呢度一個金，呢度兩個金，戌係申酉戌個戌，金都好重嘅喎，第3個金。換句話說，可能官煞係代表名氣，亦都代表男士或者代表感情啦。其實係多唔多男仔中意佢咧？我相信係多嘅，牡丹花下都幾多群臣嘅，咁可能佢唔接受，咁佢咪 keep 住 A0咯。咁但係咁後生嘅女仔咁靚咁想上位嘅人，點解想上位啊？因為佢一定係甲木日元啊嘛，佢一定想喐日初升一路升上去，佢係一個進取型嘅人士嚟嘅。而咁多官煞喺身邊，可能佢唔中意啲男仔，但係一定有好多男仔去想認識佢，咁咪睇下究竟佢接唔接受咯。咁我哋成日睇夫妻宮，點知道佢有冇拍拖咧？我哋又諗下喎。而家相傳咧，我有睇新聞睇01咧，就話有個同學就話咩啊？就話佢可能有3至4段戀情，不過就講自己係 A0，咁即係冇拍過拖啦。咁可唔可信咧？我唔敢話可唔可信，但係我只能夠話八字上面佢容唔容易拍拖，或者多唔多男仔追佢。至少身邊3個，我當有啲係事業，有啲係名氣。群下之神絕對唔少啦，絕對係好嘢嚟嘅喎，實有人中意佢嘅喎，絕對係吸引。所以喺呢個角度上面，我哋知道純粹以原局八字上面咧，佢拍拖嘅可能性係非常之高嘅。而大運上面亦都一樣喎，辛亥相害嘛，即係喐動咗個夫妻宮啦，喐動嗰夫妻宮咪好可能又係一啲男女關係感情嘅機會大啦。第二個辛戌拱酉喎。
即係又係有關係啦，亦都可能佢期待會自己嘅門戶啊、結婚啊諸如此類，又喐動咗個夫妻宮喎。咁第二次變動咯喎。咁你話可能喐動個夫妻宮，可能夫妻星唔啱咧，男朋友唔到咧，咁我睇下庚子，亥子又合，咁即係又有變動啦。咁所以佢應該係相對地比普通人早少少會識到男朋友。咁我睇下最近先，由2020年，即係佢14歲開始，14歲我度見到庚金行官殺運，伏吟月柱，即係又係容易識到男仔啦。21年辛金透天干，即係又係容易識到男仔或者得到名氣啦。22年紅陰人見到紅焰星，即係再容易識到男仔啦。23年咸池桃花，又容易識到男仔喎。跟住好啦，甲辰年應該係呢年普通，呢年普通。OK，ending 就月字同埋丙午都係紅鸞紅焰，即係話咩啊？呢個人桃花好旺，如果用得正途嘅，好機會係咩啊？好多 fans 咯，好多人中意佢咯。而家都見到佢好多 fans 㗎，相對你嚟講，好多人中意佢喎，我仰慕你明星喎。咁19歲靚女，如果唱歌跳舞係 OK，咁當然多 fans 啦。但係多 fans 同時亦都會多一啲男性嘅友誼啦，係亦絕對唔出奇嘅。咁所以你問肥仔輝究竟呢個人中遊美究竟係咪 A0咧，或者有冇拍拖咧？我哋用八字咁講啦，我唔敢話佢有冇拍拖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多唔多男仔中意佢咧？如果咁嘅八字都唔多男仔中意佢，就真係我都唔知咩八字先多男仔中意啦。咁所以咧，佢係一定係多人中意嘅女士嚟嘅。而且我哋無論現實也好，八字也好，我睇到佢相對地係吸引人同多人中意嘅。咁至於佢接唔接受，有冇真係拍拖，啲相係真定假，出嚟個狀態究竟係咪真係玩 True or Dare 咧？咁我相信大家各自有各自嘅演繹。咁或者大家知道多啲嘢嘅，究竟佢哋係咪真係拍過拖嘅，定還是係點？咁咪留言話俾肥仔輝聽咯。咁但係現代咁講啊，而家啲小朋友，而家啲靚仔靚女，其實有冇拍拖做唔做明星？好老實講，冇以前嗰個封閉時代，拍咗拖就冇晒啲 fans 啦。我相信唔會有啲咁嘅事嘅。你睇陳豪結咗婚咁多年，幾個仔女又係咁多 fans， 劉德華咪又係咁多 fans， 冇問題㗎。而家呢個年代同以前唔同啦，唔會話你唔可以公開一段關係嘅。如果真係公開得係好嘅關係，咪公開咯，冇問題，大家會祝福你嘅。但係就如果係真係拍拖，講出嚟俾大家聽，咁咪大家恭喜佢咯。如果真係唔拍拖，咁我哋都得個知，原來真係冇拍拖嘅喎。咁真係咁多男仔中意而唔拍拖，只能話佢定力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又欣賞佢定力非常之好嘛。OK，咁咪講笑講到呢度，中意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有緣下次再見，拜拜。